呢度係南塘尾媽洞，望過去白崖。今日主角 Yoyo， 白崖望返去尾媽洞。講起白崖嘅形成，喺幾千萬嘅年前呢，都仲係淺灘，咁有好多海上嘅微生物死亡後，其鈣質外殼沉積咗喺水底，經過數百萬年嘅積聚同埋地質嘅變化，形成咗今日嘅白崖。今日嘅風力係4至5級。如果5級以上6級嘅風力呢，呢度嘅浪花就更加靚啦。嚟東龍島嘅船期，我會放喺片尾。落咗船，我哋就一路往南邊行，大概2公里就會到龜島，接近呢個南塘尾白崖。沿路我哋仲可以望到對岸嘅大浪灣、石澳高爾夫球場一帶嘅海岸線，下方就係鹿頸灣，前方就係南塘孖尾洞嘅方向。鹿頸灣背後嘅一個石灘，風景都唔錯㗎，可以打卡啊！呢條路係可以落去南塘尾媽洞西面嘅入口㗎。今日我哋嘅女主角 Yoyo， 南塘尾媽洞呢邊呢就係西面，然後喺白崖嗰邊呢仲可以望埋東面嘅洞口㗎喎。睇下 Yoyo 坐咗喺度睇海景，幾舒服，幾寫意。呢個位打卡都唔錯㗎。喺南塘尾嘅一帶海浪係特別大嘅，所以嚟呢度睇浪一定唔會令大家失望㗎。就係因為浪大，所以一定有魚釣。呢啲高手都係嚟釣大魚嘅。對出就係維多利亞港嘅東面，左方係香港島嘅東面。Yoyo 話要落去同啲海水作進一步嘅接觸，睇下有多震撼。東龍島嘅紫菜啊，正啊！臨落船就可以食返碗紫菜麵啊！紫菜
喺美媽洞西面影返過去白崖，風景都係好靚。呢度落去呢，就係白崖嘅方向啦，都有啲難度㗎。初徒步嘅朋友呢，就要慢慢睇啱位置，慢慢落，慢慢落，唔好急。喺呢個時候有一對好嘅徒步鞋係好重要嘅。開始見到有啲白色嘅石頭啦吓，即是話我哋到咗白崖嘅上方啦。邊啊白崖，對面係南塘美媽洞嘅東面入口。超正嘅白崖風景啊 ，Yoyo 邊度會放過佢啊？真係要親臨呢個白崖啊，你先至可以感受到大自然嗰個威力，嗰個靚係點樣嘅靚呢？帶大家漫步白崖之上啊！哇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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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嚟啊嚟啊嚟啊！哎呀哎呀，勁啊勁啊！多謝大家收看。去東龍島嘅船期呢，就只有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，咁大家慢慢睇啦。